咁大啊？得㗎。今日有 Lucky 教整果汁雞翼，由於時間關係，雞翼已經預先煎好咗啦。如果你而家需要嘅橙仔用品咧，就係一兜啫喱，係嗰啲調味到咧，有橙味同埋提子味。咁咧就放提子味啦。咁咧就夾起嚿提子啫喱啦，跟住擺喺度。整完咗之後咧，就啲汁咧就會慢慢滲入個雞嘅裏面。好香。好香，好香！影佢，好香！咁咧，呢個係有啲雞咧就會溶咗啲汁就出嚟啦，咁啲雞咧就會吸咗啲汁啦，跟住咧就好好食，跟住就好好食啊！連餐司都話好啊！